好啦，差唔多又到冬天啦噃。今日我就同大家分享一碗廣東靚湯嘅做法。飲咗呢碗靚湯呢，就可以令你喺冬天呢都暖粒粒，唔會手腳冰涼。呢碗湯呢，男女都啱飲嘅，做法仲好簡單添。我哋先準備一下材料。呢度有蟲草花12克，淮山30克，紅棗15個，加多2粒蜜棗，2塊生薑啦，同埋瘦肉160克，仲需要5碗清水。咁啊，材料就係呢啲啦。我會將啲需要嘅材料就鋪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，有需要嘅話呢，就可以喺度抄低佢啦。先將啲豬肉同埋其他材料洗乾淨。豬肉喺煲湯之前呢，要出一出水，咁樣就可以清潔下嚿豬肉，將啲邋遢嘢洗晒出嚟。話你睇下，白色嗰啲就係邋遢嘢啦。出過水之後，啲水就唔要嘅。煲湯嗰陣時候，我哋會用一啲乾淨嘅水。出完水之後呢，嚿豬肉就洗一洗佢。材料準備好啦，跟住就可以放晒啲嘢落去煲噶啦。呢度係2個人嘅份量，如果你人多啲嘅話呢，就可以適當加啲材料。跟住就開大火，煲到佢滾咗之後呢，就可以調慢火啦。咁啊，大概煲2個鐘左右。睇嚟都差唔多啦噃。好啦，搞掂啦。一碗健脾補血又暖身嘅靚湯就完成咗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